呢個咯。呢個可以做咩啊？嗱，我試俾你睇啦。哇！我好攰啊，好眼瞓啊，有病喎，幾時好返呢？仲有啊，可唔可以俾幾日假期我啊？心聲喎，衝落去大海咁就聽過啦，咁就搞掂晒㗎啦。冇錯啦，再唔係哇！未爛喎。我想問下啦，點解咧會有咁嘅舉動嘅咧？有咩用咧？舒服好多。其實咩意思咧？係咪衝去大海咁咯？冇錯啦，其實咧，將我自己想講嘅嘢，或者係自己有啲咩抑鬱啊，對住個廁所講。有陣時翻到屋企，即係媽咪又瞓咗，冇人同我講啊，咁我咪即係會覺得好似對住一樣嘢講嘢，然後衝落大海，好似會好多人聽到咁樣咯。relax 晒啦，即刻。係啦，但係又傷害唔到人嘅喎，咁咯。再唔係就冚下啲廁所板啊，咁樣咧發泄下啦。發泄下。區區一個廁所都咁多嘢搞 ，Joey 你嘅減壓秘笈咧認真千奇百怪。其實點解咁多地方唔揀要揀廁所咧？因為屬於自己嘅私人空間啊嘛，喺度跳下跳下。再唔係嘅，即係攞支香水係咁噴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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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噴。咁你聞到嗰個香味咧，好似另外一個世界咁咧，人生充滿希望咯。Joey 仲中意成日洗手添，從心理學角度嚟睇，佢除咗有潔癖，仲有啲精神緊張。好彩 Joey 有一個減壓發泄嘅方法，就係打保齡啦。其實咧，波就分有重有輕啦，就代表住咧壓力都有分，有輕有重。咁我成日都會覺得碌保齡球咧，就會好似將啲唔開心嘅嘢碌冧晒佢，咁就會發泄咗咯。會唔會咧？譬如當保齡球樽係啲我唔開心目標，或者唔中意嘅人打冧佢，會唔會咁樣？都會㗎。唔中意嘅投項目標係佢？段中啊 ，Eason 我哋玩下咋 ，Joey 都唔知㗎。講翻原來 Joey 咧，亦會當啲保齡樽咧係要達到嘅目的，打得多咧就代表易啲達到。你個目標就喺前邊啦。零零星星啊，唔該。咁多咁多。一支啊，一支但係可以保重嘅，一支就可能就係邊，可能就係嗰少少忙咗啲，或者你而家嘅沙聲率就係嗰支啦，打埋佢啦。冇事啊！要醫治感冒菌咧，淨係打保齡咧，當然係唔夠啦。最緊要咧就係有呢一班咁錫 Joey 嘅同事嘛。好樣衰喎，影苦茶飲苦茶個樣，飲一口，露一手。嚟。雖然啲藥係好苦，但係班同事更加用心良苦。Joey 加油啊！唔止同事錫 Joey 都一樣好錫同事噶。睇下佢哋一碗墨魚丸幾個人分，你一粒我一粒，幾 sweet。Joey 而家就咁開心啊，但係當年佢簽咗唱片公司，但又未紅嘅時候都幾苦嘅。下一集 Joey 會同靚女高層重演佢哋嘅辛酸史。好啊，咁啊，等謝霆鋒嚟位先。我開帶住謝霆鋒先啦。